好啦，而家抽下張牌咯喎，金牛座，你哋係尾二啊！第一個係水牌，7個杯。咁啊，7個杯嘅水牌咧，就代表你好多選擇喎。3月金牛座，咁你啊為咗呢啲選擇咧，你諗嚟諗去，諗嚟諗去，諗嚟諗去，咁啊有10個火棒。其實咧就唔係咁辛苦嘅。喂，即係如果淨係睇呢隻牌，我唔知你嘅工作辛唔辛苦啊？就咁睇咧，你睇佢坐咗喺度啫嘛，同佢個 Coyote Little Prince 牌嚟嘅，呢個係其中一套。其實佢就選擇緊邊隻杯好，但係喺呢個過程裏邊你就好辛苦，好重擔，令到自己好多anxiety 啊或者 stress 啊，咁呢啲壓力係你唔需要有嘅咯。但係呢個又係你自己嘅選擇，或者係你自己係控唔控制自己嘅情緒啦。呢個好重要，控制自己嘅情緒。睇落去 Emperor， 哇，咁你又控制能力啦。頭先啱啱講到控制情緒 ，Emperor 就係最控制到自己情緒嘅嗰個人啦，因為佢就係代表控制 control。佢係4號牌應該，咁啊4號咧就係火牌嚟嘅，佢係 Aries 牌，亦可能係一個白羊座嘅人咧，喺3月份嚟幫你，咁令到你自己可以放低你啲重擔，冇咁多 anxiety，咁就幾靚。So far嚟講，你4張牌裏邊咧，風火情都有啦，睇下有冇天啊，即係有冇空氣牌啊或者風牌啊。咁你就咁睇咧，就係話你有呢個主牌出現係一個英皇嘅牌咧，咁就代表你係控制到你呢7個杯咧，唔會影響到你太多，令到你好迷失。如果你係啲牌唔係咁出咧，七號仔牌可以令到你好迷失，唔知道點好。咁而家咁睇咧就唔係，你係你自己攞嚟嘅嗰啲辛苦，即係你嗰啲重擔咪自己攞嚟，你自己接嘅工作啊，你自己要俾自己嘅壓力啊，令到你會好辛苦，但係都完㗎啦，都完㗎啦。我好想知道究竟最尾會點咯？最尾要你有個選擇，2個杯。你會仲係喺度選擇緊由7個杯變咗2個杯嘅選擇，但係件事係勝利嘅，即係開心嘅，會係快嘅，因為你攞到隻風火晴天嘅火嘅8號牌，10號牌8號牌你都攞到，所以你呢件事咧成功在望㗎啦。但係我覺得你咧，你個 concern 可能唔係佢成唔成功，我覺得你自己攞咗好多呢件事製造咗出嚟嘅一啲心態，令到你好難受。但係都過㗎啦3月，所以金牛你3月之後。4月我覺得你會輕鬆好多好多，因為你要決定嘅嘢，你3月要決定㗎啦。咁所以你風火晴天嚟講咧，你乜都有除咗風，咁即代表咩啊？即代表咧，你如果想自己舒服啲咧，雖然你唔需要嘅呢個風，你已經好豐滿嘅，你有英皇牌，你大英皇喺度睇住成個局面，小王子喺度瞓覺。根本就唔需要擔心㗎啦，因為小王子係主角嚟㗎嘛，你就係佢啊嘛，咁就唔需要擔心。但係我哋玩緊風火晴天呢件事咧，咁你始終係你冇天啊，冇咗天呢樣嘢，咁就即係話你唔夠空氣咧就窒息㗎。唔夠空氣嘅意思係咩咧？你太多感情。太多動力而唔擺思想入去，你啲牌同其他嘅星座牌係完全180度相反嘅。金牛座大部分人咧就風牌好多，就係即係諗嘢諗得好多。而家因為我覺得呢個年代啦，唔係人哋2025年㗎啦，即係呢個年代都係㗎啦。呢個電腦嘅年代，話就話有電腦，其實就搞到你睇唔出牌添，搞到全個社會嘅小朋友由我哋細個到而家啲小朋友咧，都係思想為重，因為對住個電腦，你鬥唔過電腦，你就真係可以為 AI 做奴隸咁啊，幾恐怖嘅一件事啦，係咪？咁所以思想就變咗好似 dominate 咗我哋個人生咁樣，其實係一個好唔健康嘅一件事嚟嘅，但係冇辦法啦。咁我見到你思想冇 dominate 到你，咁某程度係為你開心，但係始終係風火晴天，缺咗天咧，又係爭少少嘅。希望呢個可以幫你補一補你嘅天啦，補到嘅，因為你攞到嘅黑色嘅炮，黑炮。哇！點解我話補到咧？因為黑豹係一個好舊嘅，佢嘅內心係好多好多生生世世嘅經驗。你睇佢對眼，你可以喺佢對眼度睇到好多嘢。因此思想唔夠多咧，係唔係問題？反而係好啊，因為生生世世你已經諗好多嘢啦。啊，金牛座，你而家你攞個 Black Jaguar 啦，代表你非常之自信。Walk through life with confidence and grace.You have power from beyond the world. Focus on what you really want. You can create dreams. You can create
your dreams。你夢想嘅一切會發生，你係能夠令到你嘅夢想發生，因為你係一個好夠 grace、好有姿態同埋好自信嘅一隻黑豹。最重點嘅咧就係你嘅能量咧係超越呢個世界嘅。只要好 focus，呢個就可能個風嗰度，你要將你呢啲水啊、火啊、土啊一切嘅嘢咧加翻少少風落去，因為風就係 focus，因為思想係幫你 focus 嘅，冇咗其他嘢係唔得㗎嚇。我都成日都強調唔好淨係得思想，但係你冇咗思想咧，你就可能失去咗啲 focus。所以黑豹出現咧就提你金牛座，你要有翻少少 focus，針對你嘅夢想，而你一定得到你嘅夢想，因為你好快 Eight of Wands。Anyway，你啲牌係好強，所有嘅牌都好強，只不過係有啲選擇，太多選擇令到有啲迷惑。但係你一隻黑豹，哇！殺晒啦，金牛座贏晒啦，恭喜晒啊！